喺以下實驗，我哋會用不同嘅運動分析工具嚟標繪並且研究位移時間關係線圖，即 ST 線圖，以及速度時間關係線圖，即 VT 線圖。而家我哋用運動感應器研究一個人嘅運動，將運動感應器固定喺台邊，人企喺運動感應器前約 0.2 米嘅地方。用數據記錄程式顯示 ST 線圖同埋 VT 線圖。開始記錄數據，先以直線遠離感應器，跟住再移近感應器，停止記錄數據。我哋就可以得到剛才運動嘅 ST 線圖同埋 VT 線圖。而家我哋會用運動感應器研究小車嘅運動，將運動感應器裝喺跑道嘅頂端，開始記錄數據，並喺跑道嘅頂端放開小車。小車到達跑道底端嘅時候，停止記錄數據。我哋就可以得到小車運動嘅 ST 線圖同埋 VT 線圖。另外，我哋亦可以用設有內置感應器嘅小車進行實驗。用呢個方法就唔再需要喺跑道上裝置運動感應器。開始記錄數據，並喺跑道嘅頂端放開小車。小車到達跑道底端嘅時候，停止記錄數據。我哋就可以得到運動嘅 ST 線圖同埋 VT 線圖。我哋亦可以用智能手機從側邊拍攝小車運動嘅影片，並用運動追蹤軟件繪製運動線圖。開始拍攝影片。小車到達跑道底端時，停止拍攝影片，將影片匯入運動追蹤軟件，觀察所得嘅 ST 線圖同埋 VT 線圖。